唔该晒，Timmy。早晨啊，早晨，大家好，我系 Jennifer，我系教育统筹 Jennifer。咁就今日咧，我哋嘅话题咧就会系啊，首先中秋节快乐先啊，认可同埋嘉许。咁我想首先问一下大家先，大家相唔相信认可同埋嘉许系一件好美丽嘅事先？咁啊，如果你哋相信嘅话，唔该帮我打个 yes 喺度啊。好多人都相信係啊，嗬。咁我又等我帶翻大少少回憶，帶大家去一啲讀書嘅時候。我想問下咧，大家讀書嘅時候有冇做過班長？風紀啊？如果有嘅話，可唔可以同我講？有啊，咦？我見到我打答兩個問題啊，可唔可以開開聲啊？你俾委任做班长嘅时候，其实你嘅感觉系如何啊？梗系好开心啦，做班长，开做心同埋系好嚣嘛？张。唔该晒，系啊，又嚣张添啊，系咪啊？但系感觉会系一个自信心系多咗嘅。咁我细个都系班长，咁啊个人我真系觉得嗰一刻咧系会觉得俾老师受到一个肯定啦。咁好，下一版唔该。咁亦都咧，我哋嘅 Dr. Myler 咧，我哋嘅创办人咧，咁其实都讲过一句说话，认可同埋嘉许其实系可以帮人去自我嘅鼓励。咁另外亦都有一个思想家啦，约翰列侬啦，咁佢都讲过。一个人做梦，梦想只会系空想；一班人喺度做梦，这个梦想就会成真。咁我哋又睇下，我哋其实我哋 Infinity 都有个梦嘅、哦。咁我哋个梦系乜嘢呢？咁我哋其实我哋个梦，我哋今次嘅 target 会系八十人啦。希望我哋会有去增员增到八十啦。我哋每一个会友都有一个 dream 嘅 referral 啦，亦都可以得到一个 dream referral 嘅 partner。咁啊，啱啱前几日我就想讲呢一个话题，我就问起主席，咦，我哋呢一排我哋有冇嘢可以有啲加佢嘅事？主席就好快话，绿灯表啦。咁我哋今日我大家望下个 PowerPoint，睇下我哋嘅 Infinity 嘅成绩。哇，我哋其实今次有44位绿灯嘅会员。绿灯系咩意思呢？绿灯喺 BNI 里面其实代表一个好嘅成绩，代表住你对会友有几付出，同埋对自己。有幾多嘅肯定？咁 BNI 有個好有趣嘅地方嘅喎，喺會友同會友之間，大家就係睇呢一個表，睇到你係綠燈會員嘅話，佢會對你特別有信心。生意嘅重要性其實講緊就係信任度。咁我喺呢度俾啲掌聲，呢sorry 係45位啊 Infinity 嘅會友。咁其他嘅會友繼續努力啦。咁好啦，又下一版啦喎。咁啊，有咩方法可以去學習同埋嘉許同埋一啲被認可呢？咁首先，我覺得大家要識得去欣賞別人。咁而家可以呢個 moment 可以諗一諗，中間係你自己，你呢一個 moment 想欣賞邊一個，想嘉許邊一個呢？咁其實每一日都可以做呢一件事。咁第二個方法，下一版唔該。可以學做一個可以被認可嘅人。咁有句説話好簡單喎，I love，我好愛。咁其实有5种嘅元素：I、Info、积极去参与每一个活动，积极参与 BNI 所有嘅活动；L、Listening 去听其他别人嘅说话，可以去听一啲改变到你嘅故事嘅说话；O、Open 开放嘅态度，不断学习，听完记得要去做；V、Value BNI 嘅价值。记得我哋 BNI 里面教我哋嘅所有嘅核心价值，二 Alice 就系坚持你自己嘅信念，坚持成事，坚持付出，带一啲价值去俾其他人。咁多位会友，其实人生好长，今日如果未被到被被被未受到别人嘅认可同埋嘉许，其实唔紧要，再做好翻自己，记得去聆听其他人对你嘅说话。用开放嘅态度去学习，去失败之中记得去增值自己，能够接受到自己嘅不足，其实先会得到其他人嘅尊重同埋认可。咁我喺度同大家讲声
加油。Thank you, 唔該。